阿姐姐，你到底練唔練嘅姐姐？唉，呢個花咗2蚊雞連上嚟嘅，你好啊？喂，你好，係你好啊，姐姐，你買嘢嘅定係同我分享你嘅心情啊？我分享下我嘅心情啊。你咩事啊？小袁姐姐你好，我跟住你有段時間啦，咁我想講下我阿梁仔福福嘅石梅啊，姐姐我係想講下我啲感情嗰啲事啊。咁我呢我而家係匿名連線嘅呀，睇唔到我係邊個個嗬？睇唔到。啊，咁呢，因為我係咁樣個，我之前做家政，當時主家個媽媽呢中風，講唔到話，咁我喺度做呢度有6000蚊工資咁樣，然之後我讀幾日有個女讀大學，要使好多銀紙，咁我老公又好係懶做嗰種嘅，所以呢冇咩收入。咁呢有陣時候，主家嗰個爸爸呢，就阿叔啊，佢見我好辛苦做呢份工，好勤力咁做，然之後即係好認真做工咯，做佢老婆咯。咁佢呢就偷偷啲，每個月呢俾多3000幾蚊我啊。哦，點解佢每個月偷偷地俾多3000幾蚊你嘅？咁佢見我做得好勤力嘛，做佢老婆照顧得好好啊。又見我家庭可能困難啲咯。咁當時舊年啊，我媽媽呢去檢查身體，檢查出嚟有啲問題，要使銀紙。咁我都係冇辦法咯，咁就經常唉聲嘆氣，心神唔定咁樣，心囉囉攣。咁個阿叔呢見到我咁樣，佢好擔心，佢就主動咁樣攞咗5萬蚊俾我媽媽。咁我當時就好感動，因為我從來都冇收過咁多銀紙嗬，冇有男人對我咁好。咁佢呢收咗佢啲銀紙之後呢，咁佢成日想睡我，想睡我啦，係嘛？想同我拍拖啦。咁我覺得好似唔好嘅話，咁樣都幫咗我仲去做呢啲咁失道德嘅事嗬。所以當時我一開始我係唔同意嘅，咁繼續同佢做咯。咁我好感動咯。之前佢都冇話強硬嚟對我都乜嘅。然之後呢，咁佢覺得我係一個好女人咯，所以呢，佢就講俾我聽，佢話佢老婆中風咗好多年啦，佢都係一個人咁過，好可憐啊。佢就想，佢話咁我喺啲做工咁耐，就等俾啲溫暖我啦。我又冇乜返屋企噶嘛。然之後呢，咁佢要求得多，見佢對我咁好之後呢，咁我就唔好意思再拒絕佢啦。咁即係點啊？自己個身子俾咗佢。你俾咗阿叔係咪將自己？係啊，咁你無啦啦做咩將自己俾咗佢啊？係啊，咁拒絕唔到啦。咁我自己又係佢60幾歲啊，我淨係40幾歲啫嘛。咁當時開始我係唔想咁樣做嘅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呢，咁見佢對我咁好，咁我又唔知點報答佢，係嘛？做工咁即係相許咯，將自己俾咗佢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之後呢，後面呢，細佬又飲醉咗8+1嗰啲開車撞咗人。佢知道呢件事之後呢，佢又俾咗10個 W 咯。咁大方啊？係啊，所以呢，咁我就好感激佢咯。
在佢哋屋企度好勤力咁做工，好侍候好佢兩個老人家。哦，你一邊侍候兩個老人家，侍候佢老婆，又服侍埋個阿叔，係咪？嗯，係咪啊？點解後面我就過年前呢，嗰個阿叔啊喺騎馬嘅時候呢，就突然間身體唔舒服咯，咁我就送咗佢去醫院。即係點解身體唔舒服啊？可能老人家呢，唔知道係乜嘢，係咪馬上風嗰種咯，中風嘅狀態咯。哦，即係佢幫你搞嘢嘅時候唔舒服。係啊，咁就後面就咁你都噏得出嚟噶？咁佢唔舒服，你都同佢搞？咁係騎馬嘅過程中唔舒服啊嘛。哦，騎馬你都識啊？你都好犀利啊！咁真係馬上風喎，咁啊。可能係啦，咁見佢唔舒服就肯定停止噶啦，就送去醫院咯嗬。去醫院醫好，咁佢新抱知道咗到乜嘢個家公會突然間有病去醫院嘅，平時好地地係嘛，又唔係。係咯，原來咧走去騎馬係咪？咁佢後尾就查咯，佢查咧查到佢見佢家公好似轉咗幾筆銀紙出嚟俾我咁喎。咁佢就鬧我咯，罵我咯。佢講我咁淫蕩咯，溝佢啦家公咯。咁你係咪啊？唔係。你覺得係佢家公淫蕩啊，定係你淫蕩啊？咁本身唔係我溝佢噶嘛，係嘛？係佢溝我先噶嘛。咁我自己覺得佢對我咁好，我又冇錢。多謝馬達。係咪先啦？如果我有能力嘅話，我都想還錢俾佢，唔同佢一齊噶啦，係咪先啦？咁我冇錢，咁之後佢對我咁好，幫到我咁。啊，呢個姐姐仔咧，佢係咪你要唔要連翻上嚟啊？姐姐，我等等你啊。唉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其實人世間花咗2蚊雞嗰個係咪佢嚟嘅？定係倒數第一咪啊？呢個姐姐花咗好多錢嘅喎。喂，連咗未啊？係啊，你唔使花2蚊雞嘅，你倒數第一咪我就識你嘅啦。如果唔係你嘥好多錢。知道啊，因為顯示要加價，所以點咗。唔使加價噶啦，你花咗錢呢，1蚊雞就得噶啦。你繼續講啊。因為我少年麥啊，我好少年麥啊，所以唔係好知道。咁你講啊，你講啊，唔緊要啦，你繼續講。心煩咯，所以呢，咁水雲姐姐我覺得好難過咯，咁樣我又唔知道點做，所以就你唔知道點做啊？阿姐姐，你知唔知道大筆咁樣嘅？阿豆你喺邊度啊？豆嗱識法律嘅朋友仔呢，你可以連上嚟噶嚇。阿姐姐，你等等我先嚇，你等等我先睇有冇啲有花2蚊雞連上嚟啊嗱。喂。係我又同你加法律知識啊！你讀過法律㗎係咪阿叔？我冇讀過，我冇讀過，我只係知少少法律代表啫。哦，咁你既然咁鳩屎下嘅，你就講講先，等我亦都下一次鳩屎翻晒先嚟。你人哋依家未離婚，你仲係要俾翻啲錢俾人哋啦？你知唔知啊？你收咗人哋錢煩啊！你收咗人哋錢，同人哋有呢啲有婚外情嘅關係，呢啲錢你全部都要俾翻俾人哋，知唔知？加上人哋個老婆仲未死，仲喺度瞓喺張床度啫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冇得煩噶，呢啲係鬼叫你要為你自己個認知去埋單啦，冇辦法噶。咁佢係自願俾我噶嘛，又唔係我一個俾佢，冇得情願，因為你同佢係有呢一層關係，你亦都係佢未離婚，你亦都係在婚內，知唔知啊？仲要有轉賬記錄添，走唔甩噶啦，呢啲錢要嘔翻俾人哋啦。你呢個行為同上一個係完全一模一樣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咯，我都覺得係喎，阿姐姐。咁我亦係啲銀紙係唔使嘅話，我當然俾翻佢啊，但係使咗咯喎，呢啲錢。你個問題嚟嘅啫，人哋肯定係起訴你噶。好似媽媽啲又拎咗銀紙去醫病咯，咁後面啲撞車嗰啲又賠咗俾人哋咯，所以我身上邊有錢啫，咁我都想還翻。人哋肯定要追討你嘅，法院起訴你之後，你點樣還呢？
人哋自願俾個呢啲，佢阿叔佢又唔可以我俾翻，係咪先啦？咁願㗎，知唔知？有人俾翻。人佢呢啲係屬於共同財產嚟㗎，同佢老婆，你明唔明啊？佢老婆都未死啊！咁佢自己有錢，佢有權力贈與俾人哋㗎，係咪？贈與㗎，佢老婆唔應承，佢老婆肯定佢所有嘅錢都係同佢老婆都係屬於共同財產，佢老婆唔應承嘅情況下，佢一分錢都係同佢老婆有關係。佢老婆都唔識講嘢啦，病咗就啲財。你個仔女代表佢㗎，佢唔識講嘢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家人可唔可以追翻嚟咧？呢個咧你要問小律啊。家人可唔可以追翻嚟嘅直播間朋友仔？咁呢個阿叔佢有冇主動話要追啊？冇啊，佢冇講追啊。佢冇講追，佢嘅新抱一定要追係咪？係啊。佢都一樣係啫，佢可唔可以㗎？因為我唔係好懂啊。你明唔明啫？到最後嗰個阿叔一定會企喺嗰個佢自己屋企人嗰邊㗎。我佢。你唔好講你。我同你講啊，嗱，姐姐，我同你上嚟講俾你聽係贈與嗰度。我同你講，自己自願俾嘅。你聽我講，姐姐，因為佢係夫妻共產，就算你話阿叔贈與，佢老婆都要同意。因為我贈與俾我個女，小遠知㗎。我將我啲名，我嗰時咪同你講，我啲財產贈俾我個女，都要兩公婆在場簽名同意。好啦，而家佢老婆喺張床度。係唔識寫唔識成嘅，就要委託人，所以但係佢個新抱可以做佢阿奶奶嘅委託人，追翻俾你㗎，知唔知姐姐？如果你覺得我哋講得唔啱嘅，你可以去諮詢啲除非佢有經驗嗰啲人。公還咯，我都冇錢咗咯。你唔可以講冇錢啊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見你即係咁，我上嚟先講嘅啫，姐姐。你唔可以話我冇錢。講你聽，去到某院嚟講，唔係同你咁講噶，姐姐。咁有㗎，我唔俾翻佢啊！咁卡啲錢全部都使晒咯。咁呢樣唔係理由啊，姐姐，你聽唔聽？你聽唔聽懂人話啫？唔係話你聽咗人哋講先啦，姐姐。你聽我講，唔係話我使晒就冇，你可以同佢新抱商量，點樣協商去還，但係你唔能夠講我使晒我就冇啦咁。搞到去茂院好大件事，姐姐。唔係嘅，佢個新抱要寫，唔係佢個家婆，如果攤咗喺度寫唔到委託書嘅喎。寫唔到委託書，但係可以打嘅人哋。嗱，呢個我真係唔知道啊！如果話因為佢寫唔到委託書嘅。嗱，姐姐我話你聽，我唔聽我講啊。姐姐你聽我講埋先嗱，我講完我落班，姐姐我係知道你一定輸硬，我係唔專業。如果你覺得我哋係講得唔啱嘅，你去揾專業嘅人士。律你度諮詢下你就得㗎，姐姐。你聽我講啦，到最後，就算佢嗰個老爺依家唔肯，所以可以唔肯，即係唔使你還到。但係到最後兩家佢屋企人自己掙扎到最後，佢老爺一定會企翻佢屋企，佢屋企人嗰邊一定會告你㗎。你唔使走，你走唔甩㗎啦。你知唔知啫？你而家只能夠同佢新抱商量協商。叫埋個老人家同個新抱協商，呢啲錢你一定要還，但係你唔可以講話我使晒，又話個阿伯自願，呢啲係唔成理由。去到某院唔成理由，嗱你唔信你就算，我又唔想，因為你嘅認知太差，我先上嚟講你嘅啫，姐姐。你唔想件事搞大，唔想你老公知道，唔想你屋企人知道，唔想你啲仔女知道咧，你就最好就自己私下協商點樣去還呢啲錢。協商同個老人家協商，呢樣真嘅。你可以，你唔信，你去揾啲專業律睇下啲律點樣教你。你想話抵賴佢俾我啊？唔使還啊，或者冇錢之類冇用噶。你係咁樣抵賴人哋，只會搞大件事，你係街知巷聞，你仔女一樣知你啲醜事出嚟，知唔知？啊，姐姐，你明唔明阿叔同你講乜嘢？意思叫你同人商量，你唔好攞佢自願嘅。乜嘅，我使晒啦，我冇得還，你唔可以咁講，只能夠睇下個新抱點樣協商嘅啫。哦，即係咧，係咁噶。哦，多謝晒姐姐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就想聽下小圓姐姐係點樣建議我咯。因為咧，唔係建唔建議啊？唔係建唔建議啊？你有冇錢還先？
冇啊，我冇錢還啊。你咁樣啦，你可以同佢商量嘅，或者同佢新抱，因為佢個家公咧唔願意，即係冇追究你嘅。你同佢新抱，你話俾佢知，我錢就冇咩咁多噶啦。你睇下可唔可以俾一部分咯？有一部分你自己還唔到咯，你同佢協商，人哋願意嘅，咁你咪俾咗人哋咪算數咯。從此之後咧，你就唔好再同阿叔有來往啦，因為阿叔好鹹濕噶，係咪啊？嗱，你聽聽呢個菠蘿包有咩見解啦？菠蘿包，阿姨，我教你啦，阿姨。好啦，你又嚟啦，我落咪啊，小月。嗱，好嘅，再見啊，平常心姐啊。拜拜。阿姨，我教你啦，你每個月有人工出噶嘛，你咪同佢申報講咯，喺人工度扣咯。扣乜嘢啫？咁到時候你勾搭咧，阿菠蘿包繼續做嘅話，繼續搞嚟搞去咧，同阿叔唔得佢而家噶。佢而家騎完馬都唔喐得啦，定點會馬上淨做呢啲嘢咧？呢啲嘢係咪？你每個月你有工資噶嘛？你有工資嘅，你咪同佢講咯。你俾翻1000幾百我生活費，其他嗰啲我就逐個月扣咯。係咯，呢個建議好好啊，我都咁你咪逐個嗱，你聽我講先，你逐個月扣，你話我會盡心盡力照顧兩個老人家噶啦。咁我而家現在就冇錢還，咁你就逐個月扣，咁你就可以協商下㗎。你話我都乜嘢啦？你可唔可以嗰個銀碼縮少少？咁啊唔能夠話縮到幾萬嘅，你而家10幾萬喎，15萬喎。你可以縮到應該可以嘅，你睇下點樣啦。你咪縮到10萬咯，你咪縮到10萬咯。咁你嗱，你嗰個兩個老人家我唔係就佢咩，你咪繼續照顧佢咯，照顧到佢百年歸老嗰陣時，你話我就可以離開就唔使還呢筆。包你意思即係話叫佢服侍阿大姐同埋阿伯虎啊？係啦，你繼續照顧佢，你就用人工嚟靠。你問下佢新抱願唔願意啦？反正而家兩個老坑都咁樣咯，一個馬上風咯，一個而家係攤咗喺度咯，而家係雙眼，你要有誠意，人哋先會同你傾㗎。你冇誠意咧，人哋唔會同你傾㗎。哎呀，我冇錢啊，我邊度有錢還啊？你同人哋咁樣講，人哋唔會理你㗎。我話俾你聽。喺人哋對方嚟講咧，覺得你唔係佢自己都要生活嘅。你睇下可唔可以？你原本6000嘅，你可唔可以每個月還佢2000？你收4000平平地，佢都願意嘅。如果你話我照顧到佢哋中老，你攞2000生活費啊，你就還4000就快啲還晒佢。你覺得爭人錢會好舒服咩？你一世都唔安樂㗎，話俾你聽。你連佢，你或者你連埋個新抱上嚟傾下都可以嘅。係咯，你睇下點樣？我聽你都唔係一個好壞嘅、好姣斯頓篤嘅人嚟嘅，都係啊！我見到你先後嘅次序係佢俾咗錢你先乜嘢？咁加嘅新抱個邊度咁同佢加嘅新抱嘅面單啦，冇咁加過。咁你有冇佢嘅新抱嘅？你睇下點樣啦？你揾佢嘅新抱嘅聯繫方式，你睇下關注我，然之後叫佢隻新抱連上嚟一齊傾傾，睇下可唔可以咁樣咯？遲啲先咯。你又驚死啊！你又梗係啦，咁樣搞到咁樣。我話俾你聽啊，紙咧就包唔住火嘅。當你一穿咗煲咧，你就真係咧兩頭唔到岸嗰陣時咧，你就最麻煩噶。我話俾你聽，啲仔女睇你唔起。嗱，第一你聽我講，啲仔女睇你唔起。係咪啊？老公啊覺得你貪錢就出軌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兩頭唔到岸嗰陣時，你淨屙啲吉弟。我話俾你聽。你自己諗啦，好慘嘅其實都係咪先？姐姐你講啦。係啊，咁我有一個女要讀書喎，嗱每個月都要2000零蚊生活費。咪係咯，咁你咪要翻2000零蚊，剩咗呢啲咪還錢咯，就係咁。咁佢都要生活㗎，應該還。你睇下咁樣就得㗎啦。你睇下點樣？你6000蚊，你俾4000蚊，你自己留4000，你俾2000蚊人哋，你照顧人哋終老，我覺得都可以㗎啦，菠蘿包。我啊覺得調翻轉頭。我到時同佢新抱傾下啦。佢喺度食，喺嗰度住。依家都係你哋喺度傾啫。如果至於對方人哋唔肯嘅情況下，你點樣面對啊？你要諗。你最緊要誠意。嗱，倒數第一咪。我講一個真實嘅例子俾你。我阿嬸走咗，然之後咧，我阿叔就請咗個保姆翻去照顧佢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又佢兩個就係同呢個姐姐一模一樣。我阿叔就俾呢個保姆就為你溫頓，當時就俾得8萬蚊佢。咁後尾過咗2年之後咧，我嗰個堂妹即係我叔個女知道之後，佢係揾我追翻嚟嘅。咁點啊？你要寫份協議啊！如果你照顧到佢終老嘅時候，係咯。但係當時嗰個保姆同我嗰個阿叔也都咁講噶，都係自言自語嘅。但係我嗰個妹都係揾律師追咗翻嚟嘅。
你冇得走嘅，你啲錢。哇，咁恐怖㗎！唔係，唔係其實恐怖啊！佢都所以如果你應承照顧兩個老人家嘅，攞翻應得嘅嘢，唔係，人哋啲佢都係想攞翻還應得嘅嘢嘅。。你唔得啊，因為冇錢。咧當時個保姆都咁樣講，上訴法庭都係判撇嘅，仲喺度大立法庭話我冇錢啊，喺度喊晒口嘅。咁最後尾咪攞翻，有得俾你賴嘅咩？所以啊，姨我教你就做個協商就最好噶啦，唔係自己嘅錢唔好掂，冇錯啦掂咗。你呢啲係人哋嘅錢，呢啲錢人哋嘅錢，唔係你勞動所得嘅翻嚟嘅錢，唔好貪，貪咗你冇人享噶。嗯，其實好蝕本嘅。嗱，而家咧佢啊騎到馬上風啦，係咪先啦？你咧就篤到隻耳都通啊！你依家仲要面對你屋企人啊！如果你你個女知道咁冇面好啦，好啦，阿姐姐你幫佢協商睇我都落啦睇咁樣得唔得啦？你照顧佢4000蚊一個保姆照顧兩個老人家，好艱難揾嘅，佢應該制唔係咁，你又可嘅。以兩個，你可以叫佢加少少錢嘅。哦，係啦呀，你又因為大家講啫嘛，你誠意啲同佢講，你話而家兩個我又會辛苦啲嘅，兩個都有1萬蚊啦，你請兩個，你收4000蚊嘅，扣6000蚊咪你加多咯。少少，你一個咁多嘅，你咪話兩個就係咁多，咁你咪攞起自己生活費嗰啲咪還翻俾人咯。還完之後啊，你自己都淨係一個硬項啊！你如果咁樣收埋俾你仔女知道咗啊，俾你老公知道咗啊，你就真係屙哩吉地啦，真係。誒，你自己諗下啦，係咁。你自己諗啦，姐姐，好，好唔好？多謝晒你嘅建議你可以叫埋你個大嫂，唔係你個邊個啊？你個僱主嗰個新抱上嚟傾下㗎，係，好唔好？你今晚你得閒嘅，你連上嚟都得噶啦，叫埋佢。第日先啦。第一佢驚死啊，可能講好啦好啦，你自己中意啦吓。好啦，好啦，再見啦。好啦，姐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小燕姐姐我都落去啦。好嘅，再見啦吓。好，拜拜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好多人呢，嗱，今日呢又係新嘅一天啊！咁今日呢係4月2號啦，唔係愚人節吓。咁有冇人食過阿小圓姐姐嘅嗰個